到睇第3場呢一場咧就護級大戰嚟嘅，就係港會啊着住白色衫對住藍衫嘅屯門嘅。咁港會如果呢場波贏波嘅話咧，都仲有少少希望咧可以護級嘅。咁睇下呢場波佢哋發揮成點啦。好，自由球開出嚟，哎呀，龍門魏超咧咁樣咧手係再省埋去，咁啊飛咗出底線嘅啫。哇！呢個波好危險喎。屯門嘅交入球，羅家樂過咗一個，哇！呢個波又到港會嘅龍門唔覺氣，唔知發生咩事，個波鋸埋嚟咧，冇人掂到，跟住佢啊撲咗個波入網㗎，1-0啊！咁啊羅家樂咧就喺43分鐘替屯門打開紀錄啦，但係港會咧一個角球開出嚟之後咧就見到啊呢一個19號基斯啊頭槌一作埋去入網啊，2分鐘之後啊係港會咧係攀成平手㗎。好啦，上半場1-1，咁下半場睇下點啊？美琪底線回個波出嚟，跟住見到啊屯門後備球員5號鄭庭志咧一個撞射埋去，好可惜咧俾港會嘅球員咧隻腳閂咗出去嘅。睇下港會呢個波點啊？交出嚟交得好靚啊！哎呀，魏超啊出咗禁區啊，攞手咧係擋個波，咁球證咧唔使講啦，直控啊將佢趕咗出場嘅。咁啊，跌咧係90分鐘嘅時間嚟嘅咯喎。我哋睇翻慢鏡呢球波，麥基啊，見到魏超出嚟，跟住佢射個波埋去，魏超咧居然喺禁區外攞手擋個波嘅。咁咧就屯門啊要由蕭亮咧係入替嘅，咁入替咗10號嘅比傑啦，都出嚟把關。咁睇下呢個自由球，港會費沙一射，遠處入網啊！2-1啊！港會喺90分鐘咧就反而咧反超前屯門嘅，咁啊見到啦，蕭亮出嚟咧波都未掂咧，個波入咗網啦。哇！睇下港會班球員幾開心，因為咧如果今場贏咧就係佢哋聯賽第1場嘅勝利啊！結果呢場波咧，港會係2-1擊敗屯門啊，全取3分嘅。睇下佢哋班球員啦，非常之開心啊！因為護級仲有希望啊嘛。2-1擊敗屯門。